行政長官李家超出席施政報告聯合電台節目時表示，施政報告的篇幅有幾項重點，希望盡力回應社會訴求，包括土地房屋、增強香港競爭力和醫療服務。其中吸引人才的政策措施是進取的。咁仲有一個，我哋今次咧有啲唔同嘅，我哋有產業政策嘅，有一啲度身訂造嘅，咁啊令到好多外國有代表性嘅、知名嘅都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本身嘅 DNA 咧就會更發揮俾人知道，原來香港咁好嘅。我亦都係相信咧，我哋今次咧係好多係好進取嘅，例如我將我嘅雷達咧係擴到好大嘅。我呢個網咧係擴到全世界100間，即係最強嘅大學生。咁呢度係160多間大學。咁所以咧，爭取呢啲人才咧，我覺得我哋已經好進取。房屋方面，李家超話有信心喺5年內興建大約30000個簡約公屋單位，解決短期內公營房屋供應短缺嘅問題。我呢5年用一個簡約公屋去填咗佢。後嗰5年，我的供應量會大好多啊嘛，係 double 啊嘛，所以啱啱咪平衡翻咯。呢個就係簡約公屋嘅概念。對於我諗係上樓嘅人咧，無論你係簡約傳統都好，第一我俾個選擇權佢，第二咧我哋嘅配套係相對唔差嘅，所以都係簡都係以公屋嘅標準嚟做嘅。睇到樓市有冇空間減辣，李家超話辣椒仍然有存在價值。個樓價大家都仲係話高嘅。我相信大家都覺得是高的，咁高當然我哋係關注，但係炒賣我哋亦都係關注嘅。喺目前嚟講咧，我哋都睇咧，呢啲辣椒咧，仲有佢存在嘅價值嘅，喺呢個階段最得閒到，但係我哋會動態咁留意住個整個情況。